每個時代都有屬於佢嘅音樂。誰說時間片刻變陳舊？就算時間點樣流逝，音樂依然會長留喺世上面。有人話快樂嘅時候，你聽嘅係音樂；而難過嘅時候，你聽嘅就係歌詞。音樂除咗記錄每個時代，仲記錄咗你聽歌時候嘅感覺。我想我不會愛你這樣下去。呼吸音樂，為你記錄。Hello， 歡迎大家翻到我哋嘅呼吸音樂記錄博士，我哋 NJ Tiger，我係 Vicky，我係 King。好，今日我哋嘅主題咧就係講戀愛與婚姻啦。咁咧談戀愛通常都會以呢個結婚為目標噶啦，但係有啲人又話咁婚姻其實係愛情嘅墳墓嚟嘅喎。咁我哋究竟係應該享受談戀愛嘅過程啊，定係真係以呢個結婚為目標呢？咁我哋先聽下呢個由譚嘉儀翻唱嘅《追得矛盾一生》先啦。得到一刻開心，過後不開心，怎麼都不開心，誰責任？拖拖拉拉，最後還是不發奮，永遠看不見未來，被愛遠近。矛盾只因深愛着，你知嗎？誰期望這刻擁抱完，然後吵架？你為我放一場煙花，跌下來裝吧，痛定思痛，未來算吧。回頭看最初多快樂，記得嗎？竟會沒決心成家。當你遲遲未改變，就讓我改變吧。這個決定多可怕。偏偏分手這種對白說出口，永遠有個傷口，而不走。搞不清楚我累還是你不夠，作個最適當決定，別再佔有。矛盾只因深愛着，你知嗎？誰期望這刻擁抱完，然後吵架？你為我放一場煙花，跌下來裝吧，痛定思痛，未來算吧。回頭看最初多快樂，記得嗎？竟會沒決心成家。當你遲遲未改變，就讓我改變吧。這個決定多可怕。當你遲遲未改變，就讓我改變吧。這個決定多可怕。
矛盾一生其實係講緊一個拍咗好多年拖嘅情侶啦，最尾行到一個分岔路口喎。佢哋曾經諗過要一齊結婚，一齊建構自己嘅屋企啦，但係慢慢行下就會發覺兩個人嘅思想開始唔係幾同步啦。男方可能會覺得而家仲未有好好嘅經濟能力去到成立一個家庭啦，但係女仔就覺得我同你拍咗咁耐拖，自己嘅年齡都已經差唔多係一個要結婚嘅時候咯，就會兩個人有一個思想上嘅誤差啦，咁咧就會陷入咗一個矛盾兩難嘅時刻嘅。但係我覺得女仔咁諗冇乜錯嘅，即係講真，你到咗咁上下嘅年齡，即係就算即係嗱，如果你真係想有小孩子啦，跟住但係你到咗差唔多嘅年齡，但係即係譬如我講30歲，咁但係咧，如果男仔同時都係30歲，但係即係身體上嘅功能嘅，喂，我係咪太科學性嚟嘅咁講？但係即係身體上嘅功能，女仔都會即係早衰啲啊，即係早啲衰退係啦。係，同埋女仔最人生當中最美好嘅青春時刻都係18至30歲前啦。係啦。咁如果你到咗25、26歲，個男仔都話我未諗住結婚喎，咁都其實虛耗咗女仔好寶貴嘅青春咯。反而 Tiger 點睇咧？我自己就覺得咧，冇嘅，呢啲個個唔同嘅，咁想結咪結，唔想結咪唔結咯，好自由嘅而家呢啲嘢。咁好多人而家都會話，即係唔結婚啊，即係淨係拍拖或者其實即係以前嚟講啦，以前嘅結婚呢一個定義可能係包括埋即係好似 MV 入邊所講嘅成家立室啊、組織家庭啊、生小朋友呢啲，但係而家嘅結婚可能真係一個另一張紙關係上嘅改變，但係就唔係一定要話生小朋友、成家立室啊咁樣樣咯。咁你哋覺得係咪一定要呢？我覺得係一定要結婚咯。其實我唔知啊，即係我覺得兩個人一齊冇一個共同嘅目標嘅話，就唔知嘅就好虛無啊。咁如果你覺得結婚之後係咪就代表成家立室呢樣嘢？係啊，結婚之後就係生小朋友，然後兩個人一齊為個家庭努力咁樣。咁其實咁樣同同居，即係咁諗啦，同同居有冇啲咩差別？即係而家啲人可能唔結婚，但係我會選擇去同居嘅。其實都係一齊住啊，都係咯。同居應該只不過係俾你體驗下兩個人一齊生活，然後去更加熟悉對方咯。而同結婚應該唔同嘅，結婚係會更加長遠咯，要面對嘅嘢。我自己就會覺得個個人個案都唔同啦，即係可能有啲人會覺得佢兩個只要一直咁樣生活落去就會覺得好幸福快樂啊。咁有啲人就會覺得即係一世人入邊一定要有小朋友先算係一個完整嘅人生咁樣。咁每個人其實定義都唔同。咁而家喺我哋呢個社會度，即係接受到嘅嘢都越嚟越大。咁我所以就我自己覺得就冇乜所謂嘅呢啲嘢。其實都係嘅，而家即係我有時諗，而家嚟講咧，結婚其實都係可能簽張紙啊咁樣。形式上。同埋因為而家生小朋友嗰個壓力都好大，極大啊！喺特別係香港呢個地方，所以就好多人都會喺呢方面就卻步咯。都正常嘅。咁介紹下呢首歌啦。咁呢首歌咧其實歌詞咧都受到好多其他歌手嘅表揚啦，譬如容祖兒啊、馮允謙等等啦，都讚佢嘅歌詞寫得好貼地啊。但係就好可惜冇拎到獎啦。但係JW 自己都話呢首歌好開心可以得到咁多人嘅中意咯。我覺得有時唔使拎獎，即係呢首歌已經係一首喺街，即係你是但唱一句出嚟咧，就已經全部都會識唱嘅歌。即係有時令到一首歌膾炙人口，比攞一個獎更加重要咯。咁我哋事不宜遲咯，咁我哋又聽下一首歌。下一首歌都係嚟自 JW 嘅《原來只因心愛着》，就係由譚嘉儀翻唱嘅版本嚟嘅。
得一天也愛一天，不講一生的遠見，愛是這麼片面，矛盾都只不過為了進展，煙花散雲下繼續有煙，開心可以過一天，但對幾十年有沒有更寬厚的肩？容顏變心不變，但眼前能見到未來，這是我的底線。有些愛太天真，無法生活卻想接吻，奉獻得天真，救了我感情人，無謂再追問。問我的良心，天色灰暗，全怪我都過有太錯人，有些痛叫開心，何妨直認我這樣笨，被老劫的心，偏差的終點糟蹋我都能，可能我堅持全被困，就算逼他對我悲就算逼他自我解困，想全沒一根，怎麼我尚要等，磨蝕我終身，有種愛要犧牲，才配得到對方答允。大愛的犧牲，最怕博得憐憫，和睦到憎恨，捐出心肝當做分，天色灰暗，認真作接受錯愛人，有種愛叫抽身，原來自虐也算最恨，別再說一生煙花跌下來，無謂太興奮，同樣意下決心誰人沒傷無謂因這對愛情犧牲品。灰心。咁 JW 呢首《原來只因心愛着》呢，其實都係俾人稱為矛盾一生嘅2.0啦。咁因為除咗歌手，咁佢嘅製作班底呢都係矛盾一生嘅同樣班底嚟嘅。咁呢首歌呢都係講緊兩個人相愛有矛盾啦，但係呢次同矛盾一生唔同嘅呢，就係當中加入咗男方嘅唱調啦，跟住歌詞上面呢，除咗係分開唱之餘呢，兩個都有重疊嘅位嘅。咁其實亦都反映咗男女之間嘅諗法嘅一種唔同之處啦。咁呢一首歌嘅男仔呢，就係由吳業坤所演繹啦。咁入當中嘅內容呢，即係啱啱阿 King 都講到啦，有啲句子係重複咗啦，我覺得係合唱歌嘅一個特別嘅地方嚟嘅。咁就好似呢首歌就好似有少少似一個 drama 咁嘅形式，就好似男仔就講自己嘅想法，女仔又講自己嘅想法，即係我覺得都帶出咗男女喺愛情上面嗰個想法嘅不同。我都覺得呢一首呢係同之前有啲唔同嘅，係啦。但係我覺得佢今次個背景故事其實即係都同之前嗰首有啲唔同，即係點樣講呢？即係而家係多咗男仔嘅角度去睇啦，跟住我唔知應該點樣去講呢一件事，但係如果睇翻歌詞咧，就會發現男方嗰邊咧就話自己雖然喺
情感路上面係可能天灰地暗啊，但係佢冇感覺到唔開心嘅，即係覺得都開心過啊咁樣。但係女仔呢，就會覺得自己喺愛情路上認錯人，搞到自己成條情路都係受到好大嘅傷害咁樣嘅，即係都會發現有唔同咯。咁呢一首歌入邊嘅歌詞咧就講到話，有些愛太天真，沒法生活卻想接吻啦。咁就係講，即係呢一句嘅內容就係講到話，有一啲愛情呢，即係明明兩個可能喺生活上面其實係即係融洽相處唔到啦，但係其實對方即係兩個都互相好愛對方，咁所以佢哋都繼續一齊咁樣樣。咁有時就係可能就係即係生活上可能就有好多嘅摩擦，令到一啲嘅情侶唔能夠繼續落去，但其實佢哋都係仲好深愛住對方，我覺得係一個都幾可惜嘅地方嚟㗎咯。咁你喺即係 Tiger 啦，你係有冇遇過啲咁嘅嘢？都突然間咁問我啲，我哋節目好似唔係講自己嘢，即係又唔可以話好愚，因為始終我哋呢啲年紀嘅嗰啲拍拖，即係個相處會唔係真係咁朝見口晚見，係咁嘅生活咯。可能係出街啊、見面呢啲咁，你唔會話生活嘅細節都同一個人一齊噶嘛。咁但係慢慢大嘅時候，當你同一個人生活嘅，即係同你嘅另一半生活嘅嗰個部分會多咗。咁我而家大咗之後，就會慢慢發現，其實兩個人可能一齊生活嘅時候都會有比較大嘅摩擦。咁但係唔緊要，最緊要係大家都會為咗對方而去作出少少嘅改變咯。呢個先係最重要，因為我覺得冇人會兩個人係完全冇摩擦，好平靜咁樣生活。咁係我覺得某程度上太過君子相待對方啦，有個距離感喺度。當你兩個人太貼近嘅時候，就會有摩擦咯。咁所以最重要都係大家都要去體諒對方，去為對方而改變咯。咁我哋再聽下一首歌。下一首歌係嚟自吳業坤嘅《原來他不夠愛我》，亦都係由譚嘉儀cover嘅。他慷慨賜予希望，捐出我心肝，繼續盲目奉獻，又何妨？他空隙得到了倚傍，我亦能逃過，為表面和睦狀況而開朗。其實我怕偷看，如揭破感情實況，感覺太不爽。原來他不夠愛我，原來我錯後被錯，原來相愛並非講求付出過有幾多，原來他只報答我，原來他都懺悔過，就算顯出比收成多，也是我的錯。他應該比我更失望，更動搖不安，為孤獨纏繫着我才不放。無奈這個勾當，蒙蔽了悲情，營造錯覺，只配了雙方。原來他不夠愛我，原來我錯後被錯，原來相愛並非講求付出過有幾多，原來他只報答我，原來他都懺悔過，就算顯出比收成多，也是我的錯。
會是那一個？怕侮辱我。咁呢首原來他不夠愛我呢，係吳業坤咁多歌入面少見嘅純情歌啦。咁呢首歌其實係講緊呢女主角嘅男朋友啦，就為咗去到賺錢，跟住將好多時間呢都花費喺呢個工作上面啦，最後就忽略咗同女朋友嘅相處啦。咁個女主角呢，長期喺男朋友忽視自己嘅情況之下，就覺得好空虛，缺乏呢個安全感嘅。咁佢後尾咧就揾到另外一個男仔嚟到陪自己啦，嚟到填補佢男朋友呢個空缺嘅位。咁最尾咧，男主角咧就發現自己付出咗好多好多，但最尾都係只係換嚟一個後備座嘅呢個地位。呢一首歌都被譽為一首神級嘅兵歌啦。咁呢首歌因為即係都可能男仔角度會更加失望，就係聽完之後都好深感受，就係可能有時為咗自己嘅女神或者為咗自己心儀嘅女仔付出咗好多好多嘢，但係對方一句唔中意就往往都唔會領情咯。聽下好似好深感受。我冇乜感受，冇乜感受。咁我其實覺得佢中間呢，即係可能你之前未必聽晒成首啦，但係佢中間有一句你一定會聽過，就係原來他不夠愛我，原來我坐後備座。呢一句係正正係貼切咁講咗，即係點講呢？佢終於發現自己係做咗即係所謂兵啦，但係其實即係點解會心甘情願去做兵，我又真係理解唔到。係即係我中意一個人，唔係好理解到。中意就係咁。但係你明明知道佢即係你可能唔即係知道，即係覺得自己冇機會。係咯，即係你明明知道冇結果嘅喎。因為可能往往都仲有一絲一絲嘅希望喺度咯。只要仲中意嗰人，就仲有一絲嘅希望咯。咁呢一首歌講到其實都關翻我啱啱上一首歌所講到啦。咁就係講到話，原來相愛並非講求付出過有幾多啦。咁其實相愛嘅時候，其實唔係講話一邊要付出幾多，而係雙方都要為對方而去努力過，去付出過，去改變，先至會令到段愛情可以好健康咁樣繼續去發展落去咯。如果唔係嘅話，得一個人付出嘅話呢，無論付出幾多都好，都唔會有好，就好似話，就算獻出比收成多，也是我的錯咁樣。其實呢首歌嘅講述嘅故事係而家其實都幾常見嘅，就係男方可能會為咗女仔好努力咁樣去賺錢啊，想我哋之後嘅日子更加開心、更加幸福啦，就會少咗時間陪女朋友。但係女仔其實喺一段感情入面最想要嘅呢，就係一種安全感。咁呢種安全感係嚟自邊呢？就係最簡單就係男仔嘅陪伴啦。即使你唔喺身邊，你可能都會打個電話同佢講下而家做緊乜嘢啊，而家嘅心情點啊，即係講下你自己嘅嘢，都會俾到一種安全感嘅女仔咯。其實我覺得呢首歌真係好矛盾一身，真係即係又要人即係唔揾錢，點樣有將來，又結唔到婚，跟住又要俾人話，跟住揾錢又要俾人話你冇時間陪佢，咁好難做噶嘛。我覺得其實中間呢，即係呢個故仔裏面個女仔都會即係成日俾錯 signal 人咯，我覺得會係即係先至令嗰個男仔會心甘情願咁繼續入呢個氹，即係佢即係我覺得如果即係某程度呢一個，我覺得就係精神上嘅出軌，我覺得有啲，即係唔可以話係出軌嘅，但係即係你會想去揾另一個人去陪你，去取代呢個男朋友嘅位置，即係唔係取代嘅，但係即係某程度頂替咗啦。我覺得有呢個想法已經唔係咁好咯。即係對個男方唔尊重，係咯，即係冇理由揾第二個男仔去，即係
男朋友呢個位置唔應該俾任何人取替到㗎嘛。即係你可能話只係 friend 咁樣，但係唉即係我覺得唔咁得講啫，我知揾個 friend 真係更加大 friend 下就唔係 friend 噶啦。咁同埋呢首歌最後嗰兩句就係話，原來他只報答我，才唯有再三欺騙我啦。咁其實講到話，其實個女仔可能係因為見到佢付出咁多，先至會俾翻少少咁多嘅甜頭佢咁樣，就好似娘娘派軍糧咁樣。所以我覺得個女仔都幾唔好啊。咁呢一首歌即係都講出咗好多而家愛情，即係現今愛情都會遇到嘅問題啦。咁我哋呢一集所講嘅愛情嘅內容就差唔多啦。咁我哋下一個禮拜同樣時間再同大家見面啦。拜拜。拜拜。